Welcome back。我哋今日去邊啊？我哋今日去，我媽媽講又俾媽媽賣咗，都唔知自己去邊。去邊啊？你今日？我哋今日去4座山，邊4座啊？I don't know。第一個係蠔殼山，第二個係長牛山，第3個呢？井香山，第4個呢？第4個係咩？係啦，4排石山。咁我哋而家行咯喎。咩啊？去邊睇你個樣？呢度就係我哋嘅入口啦 ，BB， 我哋嚟 selfie 一個先。慢慢啦，唔怕㗎，好靚啊，好得意啊！你唔好行咁邊，行返過嚟，係嗰度會跌落去㗎嘛。做咩啫？真係有咁驚咩？嘿，幾步就行去咗。等，幫你啊！我睇到個 dog 啊 The dog? I found a dog. What dog? What's a dog? 呢個有好多出邊有好多 container。我知係邊啊？嗰度係咩？Is that a dog? 哇！唔知我會拍到啲咩咧？綁喺條腰，好得意喎！繼續咯喎，上咯！我哋睇下，哎呀，掹唔到。你睇下嗰度，係喎。你見到個 dog 啊？哇！我睇到好多猜嘅嘢。好正啊！你睇到啲咩啊？熱唔熱啊？嗰度係 Park Yoho， 我見到啊。係咪啊？係啊。跟住咧，呢度。
等等先，你等埋我先好冇？唔好行住，好手啊！我要收翻埋去先。你睇到黃色學校後面。我拎完出嚟要收翻埋佢噶嘛。我邊度有手扶住你啊？哇！Hey baby， 你係咪好犀利啊？你行到幾遠？上到去真係平地，我先慢慢教你睇啊！見到呢個應該就係蠔殼山嘅山頂，我哋已經行咗都幾遠，呢度已經可以望到去嗰邊，應該係咪18鄉？嗰度係 The Ridge， 大棠，係咪大棠？唔係大棠，即上月嗰邊叫乜咧？唔知。跟住 Yoho， 跟住博愛。跟住呢邊呢，就牛潭尾，呢個係 Park Toho 啦，呢度係山水營嗰度啦。哇！錦繡花園喺嗰邊，矮矮嗰堆啡啡地色頂嗰堆，最遠嗰度矮屋，見唔見到啊？唔係好 good view 啊！唔係好 good view 啊！上高啲啊，上高啲可能睇得清楚啲。Shall we take a selfie here？ 你而家笑我咯喎！我哋而家上埋去啦。好啦，坐喺度休息下，嗰邊有樹蔭。坐喺度啊！我哋已經用咗好多電，坐呢度啦。呢度有樹蔭啊，呢邊啊。使乜除衫？哇，Amazing！ 攰唔攰啊？拎個頭嚟睇下，暈未啊？除低個袋啊！除低個袋唞下先，唞一唞先啦。行咗1個鐘啦，你坐下先。哇，芒草啊！呢度有福德宮，唔知會影到啲咩呢？睇唔到個 bird。好啦，我哋又出發啦。我哋唔知今日趕唔趕得切行晒4個山，因為而家已經差唔多11點鬆啲啲啦，過咗11點。咁呢，我哋一陣再算啦。我哋而家要向呢個方向行，向電塔嗰邊行。如果呢，照計我哋行晒呢，係會一路咁樣向住嗰度不斷咁行，所以我哋睇下一陣如何啊，好唔好？咁我哋出發咯喎！
喺度，坐喺度啊，係。I think I know what you mean. 呀，落啊，俾啦。好，坐呢度。係，對腳擺呢度。咁我驚你好危險，拖你落嚟。冇錯，得唔得？得唔得？雖然你而家踩住咗我隻腳。想點啊？喂，斷啦對腳！好，唔好喐咯喎，企好先，企好先，唔玩住，企好先，得啊嘛？好啦，唔好喐啦，跌你落去啊！嚇？咩啊？用錯手？咩用錯手啊？點解啊？唔好喐住。呢度有啲難啊！唔好！你等一等我好唔好？我驚你跌啊！驚你跣啊！喂，唔好住啊！真係企上嚟呢度，企上嚟。嚇？等先。呢度啊，你常落呢度啊，我哋唔好理其他嘢住。你企喺度先得唔得？得啊嘛。因為真係有啲跣啊，落呢個窿咧係。嚇？唔係，我要揾一條安全嘅路俾你嘅，我有乜所謂啫？等，你踩落呢度，踩呢度，跟住坐落去，即刻坐到。你褪咗埋嚟先，呢度再行埋嚟先，係呢隻腳落，再行嗰隻腳，左腳踩過嚟嚿石，好坐低。喺度坐，得唔得？好逼。個屁屁大咗咋？唔可以咁樣。好，上落嚟。拎埋嗰隻腳落嚟先，嗰隻腳棘住啦。嘿哇，點啊？搞笑，塞住等陣先，又踩我，你個臭屎豬！好，我哋唔好行晒啦，你行唔掂㗎。係啊，因為唔係而家高百，但係因為嗰邊都難搞㗎，嗰邊好多呢啲路啊，因為。我諗我哋咁上路撤退啊，一定要影頭先嗰個位置。頭先呢一度就係落咗好耐嗰堆石，高過你個人啊！係啊，等先嚇，唔好心急。坐低，又係坐低。媽媽，係。I'm taking the same thing. OK。喂，你唔好喐，我好想影低而家呢度有幾斜，你知唔知我哋落緊幾斜？呵呵，你唔好亂咁喐啊，跌到你啊！唔緊要啊，我都未戴花手套啊，是但啦，算啦，小事。好，你可以落嚟啦。
等等，我抱一抱你呢度又要。你可唔可以上到落嚟呢一級啊？整爛嘢唔怕㗎，最緊要唔好跌到。係啦，冇錯，係啦。跟住，我睇落先。拆咗嚟。唔怕啦，買個袋啫，最多買個條褲啫，係咪？得唔得？好，繼續。絲帶，知唔知呢啲絲帶係做咩㗎？係，譬如我哋而家行緊呢啲 unofficial 嘅路線咧，啲人有心人就會綁咗啲絲帶喺度，話俾你聽條路係啱。你睇我哋落咗幾多？你擰轉頭睇下。嚇！即係如果，哇個天藍到一個點，個天好藍。少少，有冇好痛先？頭先有，而家冇。頭先有好痛，而家就冇。而家就想。係咪少少乸咁樣啊？嚇？唔識啊！即係好似整親咁樣痛啫，只係就冇話特別痛到行唔到嗰啲係咪？OK， 踩呢度。都過咗去，啊見到啦！即係咧，我影一影先，等你落咗嚟先。踩呢度，踩呢度，自己踩得。係喎，企唔企到落呢個位？如果唔係就坐低落，坐低個人落。好，得啦嘛，企落去先。我落咗去。你係咪想影嗰個啊？燈字嘅推介嗰嚿石，睇唔睇到？我哋已經落咗呢度就真係爬山。我哋去電塔先。嚟到電塔㗎啦，我哋不如嘗試下影一影同芒草拍一拍先。嘿，又攝翻去啦。我哋揾一日咧瞓多日之後，我揾一日我哋瞓多日又可以行多啲。咁你過幾日可以再行，但係你又由頭行定？應該行唔到去大棠㗎啦。總之今日因為山路有啲崎嶇啊，小朋友唔可以行咁快嘅。
條路 OK 嘅，不過就可惜咯，行唔晒。不過等你大啲再行啦。等你大啲，我唔使抱你先啦，即係抱你落啊！因為你細粒真係唔得㗎，你係唔夠高落。我一定要俾你坐低，佢抱一抱你。搞笑。好唔好玩先？呢個好玩定係去迪士尼好玩先？呢個好玩啊！呢度咧冇嘢嘅，呢度啲石係唔跌嘅 ，OK 嘅。你睇到嘅其實係碎石定係實嘅石？總之唔係碎石沙路就安全好多，因為同埋我驚你個鞋冇我嗰個咁防滑啊。係啊，呢個唔可以用距離嚟衡量㗎，因為你係嗰啲係行山，呢啲係爬山咯。咩爬山？阿媽咧係行山，但係難啲。呢啲一定係難啲，佢都冇靚路嘅完全。不過其實係過咗第3座山之後，其實係有靚路嘅，因為會駁翻去大欖涌郊遊徑。呢個山有啲咩？你企住喺呢度先，你又 selfie 下個電塔，因為我哋揾咗個電塔啊。嘿，噔噔，我哋影個相先。如果有個 park 可以去嗰度，可以睇下個嘢，跟住可以睇咗上跟住有個 elevator 咁搞笑！我哋同個電塔 selfie 咯喎。呢嚿咪得咯，坐喺度咪得咯。坐低休息下。要唔要水啊？好啦，我哋終於都終於都坐食 lunch 啦，坐咗喺呢個斜路嘅一個中間位，揚開晒啲嘢啊！又熱啦，又曬啦，而家12點。跟住我就pack 咗 lunch 啦，啲 sandwich 仲有啲，好多零食，朱古力同埋 cherries 啦，同埋朱古力。咁樣曬法其實得唔得㗎？個袋嗰啲零食，不如我哋收埋佢。咁我哋食嘢先啦，拜拜，大家見，陣間見 ，bis später，bis später。而家食完個 lunch 啦喎，跟住咧有個小朋友就話自己好眼瞓喎，唔係好眼瞓。四個人行第邊喎。係啊，咁我哋行咯喎，唔好阻住條路咯。Crazy！ 我哋頭先由呢度走咗落嚟，你擰住面睇下，好靚啊！下面真係你睇下面。係啊，因為草啊。哇，好多芒草啊！
好靚啊！你做咩？你同我求婚啊？好舒服啊！你做咩？你同我求婚啊？你坐喺度啊，幫你影相。拜。好靚啊！呢度啲芒草 ，crazy beautiful， 好靚啊！你睇我哋由邊度行落嚟嘅？我哋食 lunch 嗰個位啊，好綠嗰度，見唔見到啊？跟住我哋食完就一路落，又上，又落，又上。係啊！睇下你而家個樣。好啦，繼續啦。我幫你，我梗係幫你啦，笑完咪幫你。俾隻手我啦。有冇扭親啊？冇喊即係冇啦，行啦。我落先定你落先啊？你落。最得意嗰個啊！你中意啊？你想行邊邊啊？嗰邊好似易啲。濕住啊！係咪攞個天盤？嚇？係咪攞咗個？可以啊！你自己爬。慢慢來，唔使急。起到身先，跟住我先喐。好，企定唔好喐。我哋頭先嗰個福德宮就喺嗰個山頂啦，嗰個行落嚟，落，行又爬返上嚟，哦，好唔好玩啊？九龍河玩嘢，九龍喺唔係嗰邊。大欖隧道嗰邊，呢度出轉過去嗰邊啊嘛。你係鼻涕流咗出嚟啊！
啊，我同學。開個頭先。Hello。犀利啊你！跌咗個埞喎，嗰個。唔係，誒係喎，啱啱你跌㗎，你執啊！我哋食啊！佢第一次行咁多沙石咯，上年行咗完全古道全段，跟住行咗烏蛟騰去鹿頸，經鎖羅盆。鎖羅盆我唔敢去。OK 喎，係啊，幾靚，即荒廢但係靚咯，我覺得。你兩個人啊？係咯。哦，我真係。次次都係兩個。我都要揾啲開嘅。咪有兩個就唔驚啦。好啊，我哋坐喺嗰度。都驚㗎。還好啦。跟住我哋去向嗰邊，電塔嗰邊知唔知啊？好，坐低先。諗住大堂嘅，但係我諗佢而家沙石多啊，啲上落好辛苦啊佢。應該去四排石山嗰邊可能仲有唔驚。睇條片都冇乜咯，嗱，四排石山好似已經係嗰度係山脊嚟嘅，其實本身諗住大堂㗎，而家就諗住可能錦上路出，因為頭先我見到開頭嗰段咧，落嗰段好金啊佢，我有啲位真係要抱佢上落嚟啦，坐低咁，我費事要整親啊！放低啲嘢，放低個袋先啦，休息下先啦。有陣時嗰陣時我教我個仔行，都係行龍脊。龍脊啊，城門水塘。Hi baby. Hi. What are you doing? Are you taking photos? Let's have a look. 我哋試一整。係啊，你打橫喎拍片，你咪個島咪錯咗。So nice. 你拍橫拍小心跌到啊！呢度係咩啊？長咩啊？長牛山。呢度係標高柱。個山因為我哋行唔到，我行唔到。我哋喺井坑山附近就落翻去錦上路咯，因為真係啲沙石路太多啊！嗰啲沙石斜路太多，你消耗咗好多體力啦已經。兩個都攞？你攞去邊啊？好啊。你做咩？好啦，我等一陣啦。落嚟㗎，標高柱見唔見到啊？見到少少。最頂嗰個啊？我哋落咗咁多啦。而家就坐低，應該得嘅。
標高柱。可能要坐嘅，坐低啊，坐低上落嚟，攞嚟。係踩啊，踩啊，係踩到就踩啊，攞返，唔怕，冇整損手嘛。好。What's up there? Wow, this is so We're nice. under it. 唔驚？點樣？呢邊啦，去邊啊？你是但你揀，你自己揀定。點啊？唔使爬，企翻身啦。真係唔使爬喎，係啊。OK 㗎，唔緊要，再揾一個啱嘅位上啦。真係想爬山，我所唔記咁有。點樣？你想點樣？我知道你想行邊度上，咁你會唔會搭呢嚿啊 ？OK， 繼續自己嚟，我掹住咗你，係起到身，得慢慢嚟。嗰個標高柱。係啊，係咪好舒服？係啊，行完就返屋企啦。scary， 但係好靚咯。好 scary 啊！好靚，好 scary。好 scary， 好 fun， 好靚。咁好 contradictory 喎。咁開唔開心啊？完咗個 trip 先話俾我聽，而家唔使返嚟 beach。呢度係下前面，小心就得啦呢度。路。嗱，呢度篤住落，都唔係好斜嘅，就係呢度還好。係，試下自己落呢啲 OK， 行左手邊呢邊，即係雖然嗰邊斜，但係呢邊係啊，但係會好行啲。點解有粒波子地啊？幾隻色嗰啲波，係咪好得意啊？我死咗啦！我飛咗，冇嘢㗎。蟲咯，啲蟲多到我都唔識分啊，完全唔識分。我唔係昆蟲嘅朋友，唔使驚，花嚟㗎咋。你睇，咁你摸佢啦。唔怕，沒事。爆上少少啦，少少啫。應該呢個係第3個山頭啦，係咪啊？係。咁其實我哋又同4排齊山，不過都係唔行住，安全起見。因為你消耗咗特別多體力，你係成身咁樣爬。即係我夠係咯。唔係，今朝佢哋晏咗起身，所以我係6點幾先起身嘅。你應該6點半到啦，我6點4咯。我喂下狗你就出嚟咯。
10分鐘到咯。呢度係，哇！包唔包到上去啊你？包呢邊都唔得。條路嚟㗎，爆完上係落翻嚟邊嗰度，你睇下，嘟嘟，好彩冇爆到上去啫。點樣啊，部機？呢度應該好少少係咪啊？就真係要坐低啦，跟住知唔知？知唔知道？嗱，你企好未？企好啦，小心啊！你坐返低先啦，你坐低啊，係坐好未？因為我都要落啊！坐低，係坐低。係，等等，我抱你。唔好急，唔好心急，攬住我。係，落地，得唔得？等等，唔好喐。點樣？嚇？等等啦，你坐住喺度先啦，好唔好？坐住喺度先，攞返你個鋪，唔係啊，下一度都係要攞咗先。坐低啊，坐低啊，得唔得？去到嗰個粒位，邊度落？呢度一路下面。係啊，我就係話頭先上咗幾多，而家就要落翻幾多，唔係講。邊邊啊？呢邊啊？跟住我落嗰啲窿就應該 OK。呢個，唔係啊，落隻腳呢個。
跟住落我呢度，得唔得？呢度啲石還好啊。大呢嚿會咁我唔可以同你隔太遠啊嘛，唔係我點 show 俾你睇咧？唔緊要，唔緊要，喺呢級企起身，唔驚，唔驚啦，慢慢嚟，唞一唞咯，呢度唞一唞啊，呢度冇咁大風可以唞啦，頭先嗰度太大風唔唞得，吹走個人啊大佬。你聽到？嚇？係啊，聽到啊。你係咪喺度？校長，我哋仲有好一段路落㗎。咩啊？校長啊？咩校長？哦，啱漏咗一段冇影到添，就係呢個位落嚟嘅得㗎。我哋落咗嚟呢度。又係好崎嶇嘅山路，不停咁落。其實，哇嚟到呢段咯，睇下我 zoom 唔 zoom 到先。頭先就係癲咗爆落呢一段。我覺得呢度嗰種狀態會難過下邊。我要取過，取唔到啊！可唔可以幫我拎一拎啊？唔該。見唔見到咧？嗰個好斜，而家有個人行緊個位。哇！黐線真係好斜，呢度落嚟，係 all the way 由嗰度一路由 all the way 由嗰度一路都係碎石咁樣落嚟，一路落一路落，全部都係碎石。BB 真係會碌落山，同埋好大風嗰個去到上面 around 呢度咧，完全係最高位，兩邊係大風度咧，係會吹喐個人嘅。同埋嗰啲路係沙石斜路，好碎咯，好 crazy。點啊你而家？有冇好攰啊？Hello， 攰成點啊？好攰到要即刻翻屋企啊！我哋一個窿。嚇？嗰個 water leak 就可以係冇 water。但你好似仲有精神幻想啲 water leak down 咁樣嘅，即係仲 OK 啦，係咪啊？好啦，咁我哋繼續咯，攝翻好呢啲嘢先。我哋可以行第三個山。唔行第三個啦，耶！我哋會喺第三個山旁邊就走噶啦。因為即係我哋而家一路係我唔落夠體力。係啊，我知道你唔夠啊，因為你全身嚟爬啊，大佬。我係行咯，我有啲位都要上落去啦。你係全身咁樣，好似真係攀石咁樣爬喎，你梗係唔夠體力啦。唔得，唔可以再行，即係呢度行埋就要走咯，唔可以再行埋去大堂，不能，太危險啦！自己小心啊！呢度平路。嚇？你咪慢慢行咯，我唔會唔等你㗎。我影下你啊嘛，行快兩步，你咁靚。又嚟斜路啦！It doesn't look bad though。哇，好靚啊！你睇下個山 ，crazy。This is crazily beautiful。係咪真係好靚啊？你覺唔覺？慢慢行啦。
小心，唔驚唔驚，我係驚你撞到啫，最緊要冇嚇，哦咁樣啊你，我抱你起身。哇！媽媽好大力啊！媽媽係咪好大力啊？你知唔知媽媽今日孭咗幾多 lit 嘢？媽媽今日背脊水積水加埋寶礦力有3 lit， 跟住有好多食物。唔係啊，其實仲有好多行動糧食啊、零食嗰啲未食㗎。但係因為我哋段路根本就 free 唔到對手出嚟食乜鬼，好靚啊啲芒草，黐線，仲有埋個太陽，想點啊？YouTube channel。 Please comment the video. Right now we don't do it yet. Oh really? If you don't do it yet. Do it now. Okay. And do I need to subscribe? Yeah. Like and subscribe and comment. Okay. 我呢度小心馬線㗎。等等，你都係坐一坐㗎啦要。OK， 俾翻你，唔使撥啦，由得佢啦，佢唔會傷害到你隻手嘅，咁厚。坐低落咗嚟先啦，仲有2步就到㗎，真係2步，你冇聽錯。坐翻先安全啲，多謝。報銷㗎你睇下，點解嘅？係咯，係俾啲咩整到咧？兩邊都係喎，穿晒窿添咯喎！做咩你俾嘢咬啊？有咩咬你啊？Definitely fine。好，休息下先，休息下先，我都要睇一睇地圖先，而家又要。We're back, and now we go. I don't know where we go. To the bus station or something. What are we gonna take? What are we gonna take, Mom? Yuba? 再行嗰邊，再落落到100米，要咁耐？ Not bad。因為佢差唔多上到嗰度先有得打橫走，即係差唔多到井坑山，未上到井坑山頂，喺旁邊有路落返去。慢慢嚟，唔係我拎住你啫，你唔使理我。In case 我驚你跌倒啊！
上好過落嚟，係咪先？落先辛苦啊！上你唞一唞再繼續上，點都上到㗎。落真係危險咯！你見到我上係唔使戴手套，係落先要戴手套嘅。Right？ 嚇？得唔得啊你？你爬上去啊！等等，呢支嘢你唔好理佢住，唔使理佢㗎，你照爬。係，冇錯，冇錯。嗰頭講完，而家就需要用到我對手，但我冇戴到手套。啊！算啦。OK，冇問題啊！我爬咗上去先。因為個防曬袖套都遮咗一半，算啦。你得唔得啊？再上，你等我上埋嚟先啦。BB，得唔得？冇事。得唔得？企唔企得穩 ？OK。嚇？呢度要爬？唔使啊。啊，等等先，除好啲。嚇？我護住你。好，加油，得唔得？上咗去先，上埋去先，唔好上住等我 ，OK？ 好，繼續喺下地，唔好阻住人。夠高㗎呢度，得唔得？叻豬，最叻就係你啦！隔離啊，呢啲石仔，等下先，我都戴翻隻手套先。呢邊爬上去，係。得唔得？好，等等，跟住你俾我上咗先。啊，你照爬多級啦，你爬多級應該得嘅。哎呀，呢兩碌嘢啊！好，企喺度等我。我需要清理呢兩碌嘢。嚇？爬真嘅山啊嘛。係咩？呢兩碌嘢就真係有啲難搞啊！想點啊？嚟到啦！喂，唔好行嗰度，呢度都得嘅，你行嗰度。你幫我擒咗上呢度先，我幫你。小心啊！企唔企得翻起身啊？等一陣，再上先，唔好心急，得唔得？坐喺度先啊，係。咁你再等一等我，係。唔好喐住，聽唔聽到？係，唔好喐住。因為我要篤住個地先，係
好，起翻身，攞翻你個鋪，第一支，係。OK， 穿好先，唔好急，我喺你後面。all the way 喺嗰度落嚟㗎。係啊，即係我哋喺嗰邊電塔過嚟，嗰邊啊。This is crazy. The craziest thing ever. Are you serious? Walk over there, walk. All the way, yes, the first mountain over there. 應該係，應該係。And then we walk all the way.坐唔坐到？坐到就坐。係啊，豁出去得㗎啦。要坐就坐啦。好攰啊！搭嗰邊啦，搭嗰邊。加油啊！上面好斜，小心啲。上面啊？係啊，幾斜嘅，好斜。好。不過爭少少就到頂。係啊，因為我哋諗住咁上路出翻去。咁上落去呢度喎。係咩？過咗啊？嗰個有條分叉路落翻去噶嘛？哦。呢度其實呢個叫井坑山。係啊。上到頂跟住打橫行去大棠嘅。但係仲有好遠喎，好似。係啊，所以我哋咪呢度攞咯。好啦，我哋都落翻去啦。頭先有條分叉路應該。係咪配水庫嗰個位啊？見到條馬路仔嘅。係啊，我哋頭先就喺嗰度啊。係咯，嗰度咪就係。跟住但係我睇地圖又好似未到喎，應該係仲要上翻先到喎。睇地圖。可能睇緊呢條，即係我啱啱咪問你。我睇到嗰個係要上翻井坑山旁邊先至再落翻喎。呢度係有條路嘅，但係長啲就落翻去錦上路。係啊係啊，就要上翻去。睇先，我睇一個 Trail Watch 嗰個。等陣先，係我都有。係咯。我頭先就 trace 過。係咩？係啊，應該要上埋去先至仲有個位。上多一橛。係啦，上多一橛，上到200米度，就唔使上井坑山頂咯。咦？咁頭先嗰個路口係咩嚟嘅咧？配水庫嚟㗎，但係鎖咗㗎前後閘都。係咩？係啊，即係唔可以嗰度穿翻出去㗎。好啦，佢叫媽媽上嚟啦。但係穿唔到啊，鎖咗前後閘㗎。呢度上要上要係啦係啦，應該係呢邊。係喎，即係我哋啱啱。係啊係啊，冇錯啊。頭先有條路咁樣落。係我頭先咪問你行唔行右手邊咯？係咩？係啦，應該就係嗰度啦。OK，咁我落去。好啊。咁你哋唔好上山頂喎。係啊，知道啊，係呢個位就轉過去啦嘛，係咪啊？呢度係咪咧？應該要上埋呢段。上。我未睇 app 啊，因為。嗱，我哋而家爭少少啫。爭呢度少少咁就上到去。OK，好啊，唔該晒啊。唔該晒。一陣間見啦咁，我哋都係慢慢噶啦。係唔得嘅，呢邊啦，呢邊啦。你去邊啊？你去邊啊？我咪企到咯。你拎呢個，拎呢個，呢個啊，跟住係冇錯。係你過返嚟先啦，你唔好行嗰邊啦。你爬返過嚟呢邊先啦，兩支 hiking pole。好，攞住。係唔使驚㗎，你唔好揀啲咁 steep 嘅路嚟行就真。係啦，
冇錯，企好先，企定個人先。哇！嚟緊呢度真係好斜，勁斜，上到嚟先算。喺我前面。好，得唔得？哇，冇啊！呢度碌入去先，係行嗰邊咪冇咁斜咯。係起翻身先，慢慢越出，係等等。哇！小心呢度爬上去咯，一係唔得就喂，等等，等等，我驚我掹到你啊！我知啊，我驚你跌啊！好，睇呢度唞一唞先，呢度。得唔得？定係嗰度唞啊？好，可以啊。行入去先啦，行入去先啊。呢個平啲嘛。我一定要拎住你㗎。呢個。上啦！咁呢邊你隻手先。等等等等，我換個方法揸。好，我都係繼續扶住你後面㗎啦。係，小心啲，揸好個地先。得唔得？頂住，頂住啊！我要咁。唔知喎。喂，你行到咁斜做乜啫？你行返出嚟啊！其實 why not 爬上去啫？係咪先？呢度搭呢度，差唔多㗎啦。唔好喺度啲泥度 drag on 啦。係啊，等先，搭呢度啊。係，換腳啊。係，等等。OK， 得唔得？做咩啊？你企返起身得唔得啊？企唔企到啊？好，等等，等等，唔好行住。係，你同我夾一夾先。係。冇錯，企喺啲窿嗰度，係企上去，得唔得？企入去啲窿度啱，啲窿先可以保護到你㗎。爬上去。扶住，跟住企好，企唔企到？
得唔得？企好，企好。再行。呢度啊，行呢個窿啊，繼續個窿安全，爬上去。個窿係會比較安全。係，冇錯。係，小心啊！攞返支鋪先，等我嚟，等我上嚟，等我上嚟。嗯？可以 ，OK，我驚危險啫。喂，等等啊！呢度呢個都唔係話唔斜㗎，兩步，係攞住，掂㗎啦，掂㗎。你嗰個泥擋走咗啦，唔好理啦。攞唔返，攞返你支嘢，使唔使？呢實實㗎嘛。翹返先，翹返隻手先，安全啲。我咁舒服嘅。泥擋咯。泥擋唔係咁舒服，因為而家都依家冇泥啊嘛。到啦，到頂啦，小心。我頂住你。係啊，呢度先係嘅魔鬼啊！我要嗰個。嚇？我都唔可以。哎呀，唔好理啦，上張先，講唔到嘢啊而家。呢度得啦，係咪啊？上埋去先啦。我做緊啲咩？上啦，唉，算啦，上呢個平嗰度啦。好，企喺度，睇一睇地圖。喂，坐喺嗰個石頭度休息先啦。好癲啊！啱啱嗰度。我都好攰啊！啱啱爬咯，真係爬山咯，直到一個點。好，我哋休息一陣，飲啖水。我睇一睇條路。好，我哋睇下。如果有個 elevator 喺度，跟住踏落山就好啦。有個 elevator 搭落山啊？咁就唔叫行山，咁就叫觀光。唔係啊 ，end 啊個 end 啊。都係啫。睇我哋行咗幾多個山？見唔見到嗰個碌標高柱啊？我哋坐咗好耐嗰碌。見唔到啊！嗰碌啊，電塔後面嗰碌，我見到喎。跟住咧，我見到但好細粒啊！應該嗰棵樹，好細粒啊！我哋唔係由最盡頭嘅，我哋係由呢一棵樹嘅下面開始上嘅。嗰棵樹就係福德宮嗰棵樹。高啲跟住行。係啊，一路咁樣行過嚟咯。癲咗咁樣，走啦。跟住你行。係啊，好癲啊！行啦，快啲行啦！落太陽落山啊！太陽唔等人啊！唔緊要啦。點解啊？又嚇死你屋企人啊！又拐走咗個細路去行山。我哋已經落咗去啦。唔係啊！我哋而家仲喺個山上面喎，搞清楚你行呢啲窿啊嘛。
部都咁 crazy。嗰度我哋就砰咁樣，係啊，唔係，其實根本就係遊樂咗，全部都咁 crazy，根本就係咯。跟住全段啊，好耐，跟住我講好係全部都咁 crazy。跟住睇下嘢，跟住不過其實咧，再過4排石山就冇嘢，因為係郊遊徑嚟嘅。不過真係唔好啦，趕唔切啦，費事咁夜啦。Like and subscribe, we don't do it. And also comment the video. Bye! Oh, bye. Not yet, right? No, not yet. Hi there. Hi there. We are walking towards the exit. Oh, yeah, it's a bus station. It's the exit of this crazy route. Okay. 你 It's really 等 crazy. 間擺翻嗰度，跟住轉翻嗰度。你哋行啦，唔好行咁出啦，都係嗰句。見唔見到個牌啊？噗噗。好，我哋係落嘅。哦，佢哋就係講緊呢條樓梯嘅，呢條 crazy 嘅樓梯啊。我哋應該係咪可以一齊落啊？就一齊行。我行緊中視，你都行緊。你行緊咩？我行緊快線。唔知個哥哥同佢爸爸媽媽幾時追到過嚟咧？好有禮貌喎，我覺得頭先嗰個哥哥仔，佢爸爸媽媽教得佢好好。嚇？即係雖然我覺得係應該嘅，但係真係而家冇乜幾多人做得到。讚。Do you think I'm the craziest mom in the world? Do you think I'm the craziest mom in the world? 即係其實因為好攰咗，我都會行到好攰。嗯？我已經行咗好耐啦。你行咗好耐啊？所以又估我樓梯會好攰。會啊。That's why. 係啊。 I think that's the 聽日 why. 仲攰啊，後日仲攰，但係後日仲攰，有排你攰喎。好彩今個星期唔使跳舞啫。你真係坐都坐唔到，坐咗又企唔到，起身落車又落唔到嗰幾級樓梯。想完嫲嫲都識翻落，你又行唔到。笑死我啦！日落咯，佢哋上嚟睇日落，諗住。Baby. 我唔玩呢啲嘢啦，上年睇咗啦，喺紅葉嗰度係咪？呢度係咪金過完全古道啊？係咪辛苦啲啊？係有咗我尿。嗯？我咗我尿個頭。急唔急啊？攞樽屙咯，攞樽屙啊！你嗰個樽咯，橫掂你嗰個寶礦力都 ruin 咗，真係急到咁就屙啊！估係咩嚟嘅？估下頭先停咗機係做乜嘢？點解潑咖喱會變咗黃色嘅？唔通呢個係檸檬水？嗱，又係長命樓梯啊！哇，係冇盡頭嘅樓梯啊！
We're done with the trip. What would you like to say? Like and subscribe right now. And also subscribe right now. And also comment. Wait, don't comment yet. Bye. Bye. You don't say a word about the trip. I know. What was it? How was it? Good. It was good. Okay, thank you. Bye. Bye.